大家好，今天分享的菜式是蜂蜜柠檬番薯。我用的番薯一隻就叫做栗子番薯，另一隻就是黄肉番薯，做出来两隻色撞在一起就会好看一点，颜色丰富一点。这个菜式就非常简单了，其实最麻烦应该都是洗番薯。洗番薯我们搵水浸了它一两分钟之后，泥就会容易一洗一点。洗不干净我们就用把刀飞一飞它的钉位，因为钉位很多时候都擦不干净的。我们一定要洗得很干净，因为如果我们洗得不干净就真的连泥都吃了。番薯洗干净之后我们就可以准备一盘清水了，后就全部切到去一隻手指咁上下嘅厚度，咁就大概1cm 咁上下啦。咁我哋一定要去切咁嘅厚度，如果唔系就做唔到个口感，就系话外层系一个固定嘅一个圆圈，咁咬落去咧就会有少少似啲糕点咁嘅软绵嗰个口感。冇呢个厚度咧，我哋就做唔到呢个口感啦。咁我哋一边切一边就放入去啲清水度。咁切好晒啦，我哋再过翻两三次水，咁就过翻清啲水就可以啦。咁嘅作用咧就系去除佢一阵淀粉质面，咁就冇咁容易氧化啦。之后就由得佢浸住备用就可以啦。轮到柠檬啦，柠檬个头尾我哋就唔要，之后咧半个我哋就要嚟切片。切完片之后，我哋打个十字俾佢变成一个细块啲，咁之后点缀起上嚟咧就会靓啲。另外嗰半个柠檬咧，我哋就要嚟揸汁用嘅。咁我哋揸完汁之后咧，都唔需要话用晒咁多嘅，我用少少嘅啫。咁我哋揸完汁备用先啦。开始埋炉啦。咁一开始咧，我就将所有番薯放入去个煲度，就再去加水入去。咁啲水加到边度咧，就浸过晒所有番薯个面。多多些少，因为我哋煲嘅时间咧，佢都会挥发紧啲水分嘅，咁就俾多些少水啦。之后就再加多四茶羹到嘅砂糖落去。咁其实个糖咧个份量，大家中意少啲糖又得，多啲糖都冇所谓嘅，自己要调整翻。咁糖咧，其实一般嚟讲，好多时候日式嘅菜式咧，都会有一个甜度喺个做一个底味嘅。咁就算你唔落砂糖，佢都会用一个味淋嚟做呢一个底味，都系会有少少嘅甜喺个底度啦。水滾咧，我哋就教翻一個中細火嚟去煮佢。咁千祈唔好用一個大火嚟煮，因為佢如果用大火嘅話咧，啲番薯咧會煲溶煲爛嘅。咁我哋就用一個中細火煲佢八分鐘。又過咗八分鐘啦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試一試啲番薯熟唔熟先。咁啊揾支針吉一吉佢，穿得過過到底咧就即係全熟噶啦。同埋大家留意翻個水滾狀態都係呢個微滾嘅啫，係啦，呢個要注意翻。咁之後我哋就加埋啲檸檬落去啦，檸檬汁就大概落四個茶羹度。咁如果你哋中意食酸嘅，可以俾多些少，不過就建議翻大家寧願落少都唔好落多，一陣咧就比較難調整啦。之後用翻呢一個中細火咧，就煮多佢五分鐘。又過咗五分鐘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落埋最後嘅蜜糖啦。咁我就落三個大茶羹嘅蜜糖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甜啲嘅，可以落多些少。之後試翻自己中意嘅酸甜味，就可以將佢熄火噶啦。期間記得成個過程都係用一個中細火嚟去完成嘅。如果唔係，檸檬同埋蜜糖都會變壞變味嘅。最後俾多30分鐘入味。如果想佢夠味啲嘅話，就俾多2至3個鐘頭，咁佢就完全入味噶啦。但一般嚟講，30分鐘就夠味噶啦。又過了30分鐘了，這個時候你就會見到番薯就上了很漂亮的蜂蜜顏色，還有會聞到很香的檸檬味。那我們再試了一口之後，你就會出奇地發現番薯和檸蜜是這麼合的了。最後加上新鮮炒香的黑芝麻，那就更加健康又好味了。最後如果想看更多健康又美味的菜式，歡迎訂閱 VDEC Channel。 下集見，拜拜。